Umiko 超市被圍，丁丁掉頭走。哇！星期日 IFC 咁多人，丁丁咁好帶挈，同 Umiko 嚟 shopping 啊！雖然佢行街前自己話，啱啱前兩日覆完診，咁醫生話一啲而家可以，譬如唔係人多嘅時候就可以唔使戴頸箍啦。咁醫生都話而家其實我嘅康復程度真係好快好快。哇 Umiko 你睇嗰件可得喎。喂，小姐咪阻住啦。丁丁未行咁快啦，我條頸頂唔抱啊！唉，你行先啦，轉頭見。兩姊妹行完 Zara 又想去邊啊？哇 City Super 嗰度好多師奶噶噃，咪即係送羊入虎口。唉，之後幾十人爭住揾佢哋合照，嚇都走唔切。係劉德華啊！睇下跟你哋嘅人多到圍牆咁，人氣勁過劉德華啦。